今日係10月23號。咁咧，今次都係獨遊嘅，去名古屋近郊嘅地方。到咗名古屋，首先搭呢一個地鐵先，出返去名古屋市中心。一出咗機場之後咧，轉左手邊咧就會見到搭呢個地鐵嘅地方。咁我有呢個 IC 卡，所以咧就可以直接入閘嘅，就唔使買飛。我喺呢個中部國際機場搭呢個名鐵線，咁嚟到呢個金山站，跟住咧我就會直行過去對面呢邊啦，搭地鐵，再去我今晚住嘅酒店。呢間就係今晚入住嘅酒店啦。又係一眼睇晒，小型酒店一間。呢度就係大須嘅購物街。今日係10月24號嚟到名古屋嘅第2日朝頭早，而家咧就出發去攞車啦。今次旅行咧就嚟到第2日先至攞車嘅，由機場過嚟名古屋市中心，其實都好近好方便。好啦，嚟到呢個馬龍宿啦。呢度就係馬龍宿下嘅入口，咁我而家喺度行上去，跟住之後咧就再行翻落嚟，因為架車泊咗喺下邊，唔可以行上去，跟住直喺上面走。好難上到嚟中間呢個打卡位，過咗打卡位，行少少斜路，上到嚟呢度有個觀景台。啦，嚟到下呂溫泉，今晚就係食呢個鰻魚飯，而家入去肚餓啦。
係就呢個細 size 嘅，有1/2條尾，冇酒精嘅啤酒。今晚個鰻魚飯原來都有3食㗎。好啦，呢間就係第2晚喺下呂溫泉住嘅酒店。呢個下邊有個 shopping mall。好，跟住呢，我係住13樓嘅，搭嘅 lift 上去8樓先。好啦，咁一陣間就喺呢度過去。搞笑啊！呢間酒店有冇副機玩㗎？好啊！一入嚟就係洗手間、沖涼房，跟住就有2張床吧。呢度算大啊，好大啊！最緊要係咩啊？就係呢度呢個景啊！朝頭早個景色就係咁㗎啦。點解會揀呢間酒店呢？就係可以望到成個下呂嘅全景啊！早晨啊！今日係10月25號，嚟到下呂溫泉嘅朝市啊！咁呢個朝市咧就係朝頭早開嘅啫。第2個景點嚟到下呂嘅合掌村，咁咧就呢度上去啦。好啦，買完飛之後呢，就入到嚟呢個合掌村。今日嚟到呢度其中一間屋喺度維修緊，呢度有棵夫妻茶。好啦，入到嚟合掌村裏邊都有個粥湯，浸一次呢要200yen。呢度有個紀念館。呢度咧就有一間住宅俾人參觀，可以入去裏邊嘅。哇！睇下個頂幾多青台。上呢個
超級高嘅樓梯啊！哇，上到嚟啦！哇，呢度就係琴晚住嗰度啦。呢度有個水車，但係唔夠水。如果有水咧，就會沿住嗰條木嗰度咁樣流落嚟。呢個合掌村裏邊有好多楓葉啊，但係都未轉色。但係咧間唔中有一兩棵就轉咗紅紅地色啦，喺個頂嗰度。下裏食布甸，啱啱10點開，而家10點10分都已經排晒長龍。轉頭先過嚟食啊！我去青蛙神社先。好啦，行咗2步路，跟住就到咗呢個就係下裏嘅青蛙神社啦。睇下，青蛙園嚟㗎，得意啊！到我過嚟排下隊啦！前面呢條橋咧就係下呂大橋，咁前面咧就有個竹湯嘅。咁就過去望下先。好啦，個竹湯就喺呢度啦。到咗高山市啦，呢邊就係公村超市，先係。就係呢間啦，唔知要排幾耐咧？Thank you。呢度就係味藏天國，啱啱4點咋。而家已經排緊隊啦。好啦，今晚嗌咗呢個雞尾酒，首先就嚟咗個沙律先。